扮一次啊，人哋全場都驚。哇！1987啊！KFC 啊，好耐之前就打過 N 年前。哇，勁隊喎！係喎。佢睇我勁，我哋又睇，唔係我哋睇佢勁，佢睇我哋又勁，大家都係出手係真仆街，員工一個手打，唔緊要啦，95佢最緊兩個。要就係佢俾個矮仔我哋嘛，佢俾個矮仔我哋就唔好偏嘅大前鋒啦，偏肉少夠過啦。呢係緣分。即係你玩鋤地派鋪牌俾你係咁就係咁噶啦。但係派牌可能電腦做咗手腳嘅喎，或者洗牌嗰個做咗手腳嘅。你咁有陰謀論嘅？因為我哋平時輸格都有人，今次好少有輸格冇人。咦，架仔嚟嗰個 What's No Pick， 人都打過嘅個中鋒。哇！阿軒有睇緊。Stand up， 哎呀，麻煩㗎，呢隊台灣仔都，因為我同過佢哋一隊㗎。Stand up 同埋 What's No Pick 都有加好友啊，嗰兩個睇麻煩㗎。好，收煙。好嘅開始係成功嘅一半，但係唔好，佢哋知我射唔到罰球嘅喎。你叫呢個 stand up 同埋嗰個 What's No Pick 都。我哋個頭幾靚。我個頭？多謝啊！如果講多謝，我唔知講咩好啊啫。屌咁！係因為我發，哎呀，我炒疏。唔係啊，我攞唔到呢球籃板啊，我已經逼咗出去㗎啦，應該我攞到先係。應該射入嘅要。阿峰係咪想打 high 鋪？阿峰？唔係冇所謂，我睇佢哋。你中意啊？你揀先，你揀先啊！我試下打 high 鋪先。阿軒而家喺大陸睇緊我哋打。佢睇到咩？佢唔係淨係得聽嘅咩？我唔知喎，可能佢聽都唔定啊。睇住風。哎呀 ，Go steal， 緊要啊，有嘅。總之佢聽到你把聲啦。竟然。係啊。竟然。風。咦？哎呀，風唔係三角形喎，正方形，疏。喂，料啊，如果。哎呀！你知唔知頭先係做乜嘢？頭先我係撳交叉咧，我係要波啊！哎呀死！啊，點會咁樣啊？我係撳交叉係要波啊！跟住變咗交波啊！黐線！唉，犯埋啲咁無厘頭嘅錯誤。喂，冇俾谷！哇，嚇死我！我次唔俾你。冇1-0 back。我唔係想拍波啊！哎呀，激鬼死我！好多呢啲小嘅呢啲失誤。
頭先嗰球真係好尷尬嘅失誤，你點會個波落地咁樣？佢自己逼咗出去。頭先咧，我嗰個撳交叉要波嗰啲咧，我成日打埋 career 都會發生。喂，走。收佢。竟然係啲穿煩嘅呢隊台灣仔。可能我頭先我打咗場買 career， 所以咧我有個手勢撳交叉要波。高聽定。自己甩波啊！我裝 charging 嗰個4號。好。唔好犯規，如果俾佢入2分唔緊要，單中鋒就得你。Yes，second time。喂，仲未有紅圈入到咁樣，入咗3球高難度波咯喎。哎呀！撲街俾電腦哥擋住咗我，可能佢籃底射波渣啊！佢1、2、3號位唔識，淨係識個4、5號位啊！佢頭先都冇即刻射。交俾電腦先。疏啫！進攻3秒。所以我塞住咗你啫。嗱，我3秒我褪得去嗰位啊！哎呀，有冇住嘅？哎呀，睇錯人啊！屌，你唔知啊！哇！黐線，嚇到我！我而家咧呢啲咁嘅波咧，成日都唔入啊！10球咧，最咗8球唔入啊！好波 ，good steal 咯！喂，屌！阿軒一定聽得好搞笑啊！其實聽到屌，我屌！我真係一定要講呢個屌，咁樣都俾佢入，咁樣敵入。我屌！我想硬爆佢。哎呀，夾唔到，可惜。而家係21-15，我哋落後緊6分，我哋15。
係喎，我哋落後緊喎，黐線。我下次打翻康馬，我好似左右都有做。哦，咁唔緊要，落翻康拿先，唔使打 high 鋪住咧。對手唔係真係勁到我哋一定要 high 鋪位。好，又攞翻玩意啊！3秒未啊？個0號。佢哋咩啊？佢哋驚3秒。哇！落後緊6分。點知佢衝入嚟，我企喺度等你啦，媽嚟！衝嚟衝！哇！食車你臭波！哇！都 pass 嘅。哇！早蝕唔得，遲蝕唔得，你啱啱拉咗3隻出去蝕先得。哇！好彩冇第一下咁加速。好波啊！二哥。呢個中鋒第2次㗎咯喎，第2次咁樣自己走咗出去界外。冇咯，佢肯黐埋你度打，最驚佢拉出嚟啊！跟住屈個電腦又攞個大前鋒位。我入康。阿峰，你慣邊面 corner？我睇電腦，即係。哦，係喎，我哋有個電腦喎。OK 啦嘛。搞掂，1秒定啦。靚。所以唔係太勁嗰啲對手，同埋我哋打少個咧，冇唔使企 high 鋪，其實可以進攻，拉散晒自己打中佢啲波，好啊！嗰啲。咁都慘，係啊！錯啊！而家25-20，我哋仲係落後緊5分。我個電腦想點樣啊？頂住晒啲位。係。Oh yeah！電腦啲位咧，佢喺度行位喎，頂挑住晒。Yes。佢哋波。我屌！哇！咩料啊啲友？似 animation 真係白人似嚟。好波電腦。對咗啲隊咧，搞到我想好想食 KFC。好似咩啊？好想食 KFC 啊！而家即刻食。好似有雞肉味杯麵喎，陣間食雞肉味杯麵算啦。綠色嗰隻啊？青色好似係，我唔知有冇仲喺度。搞到肚餓。哇！阿姐又衝，我又衝。靚。得有保阿姐，放心有保。得我個對面啊，風你企喺度。乜屌下聲啊！唔緊要。呢啲咁嘅上籃都炒。唔緊要。唔係，我哋要發泄下㗎。好 good 啲。你啲普通升龍拳咁樣上籃應該 cheap 啊咁樣。
冇得講嘅，隻 game 嚟㗎嘛 ，animation 嚟㗎嘛，唔係真人。低 B 仔，我已經同佢一齊跳㗎啦，個手掌對準佢個波位㗎啦已經。吸咗已經，好都入。因為我見我前面空晒喎。係我抌個擲籃俾佢，因為我唔知點解嗰陣衝嗰度。唉呀，屌！差唔多可惜。而家我哋係33對26喎，我哋而家輸緊係7分喎。阿軒叫我耐唔耐就報一報分。而家第2節仲有最後1分鐘。阿軒冇咗你啊！唉，冇咗你失咗個蘇格位啊！屌！哎呀唔入。收球先，收球先。我嘅，你孖嚟我嘅，唔該風。收，是但啦，收又好，咩都好。阿峰啊，高過個電腦嗰個大前鋒一截，黐線。好，走。哎屌！我記錯咗 icon， sorry。靚啊！我睇得好。阿 Jack 呢下好瀟灑，一攞個即刻向隔離一掃。我可唔可以咁少你都睇到？飛有 A 喎！哇！終於有快攻啦，首波。等，即係俾個炸彈你入啊！哎呀，而家有啲成績咯喎，我哋追到淨係輸緊3分啫喎。冇快攻啫，守唔到波一路，即係搶唔到籃板啊，或者摟咗啫。搶到籃板，我哋其實打4個都夠打嘅。守好啲波。總之冇拉開第3、4節就係我哋㗎。阿峰，好波啊！峰波 pass 啊！好波啊！電腦。通常我哋都係第3節爆發喎，唔知今次會唔會第3節爆發？首波，喂 good，哇！你又衝啊！兩個助攻啊，峰，一開波第3節，得個嗰邊嗰個嘅，哎呀仆街啊，頂住咗啊，好彩隻喺度。
哎靚，我唔 cut 入去引唔到人埋你咧，所以我都要 cut 入。哎呀，頂住咗啊 ！fuck！喂，好波，圓圈啊，圓圈啊 ，icon。咦，唔係喎，電腦開啊？電腦開就冇乜計噶咯。得，你話一樣，阿 Jack 企喺隔離攞咗個波咪掂咯。我嘅，唔使保護攻掂。good skill 掂。好。睇到啦。隔跌3個人扣籃啊！3個矮仔啊，冇中鋒回防啊！1對1搞掂。籃板啊，歪晒。哇 ，air 磅啊！哎，黐線！咦，我裝你差情。撞嗰個條友都，又係呢個4號。而家43比38反超緊我哋啊，軒。係啊，贏緊5分啊！睇劈，high pull 我隻劈。走波如攻。我咁都炒。我屌！哎呀，佢上㗎啦噃，個波咁都炒。我以為嗰個係我開波添，嗰個電腦同我都係咁樣光頭。係唔得去追緊呢個嗰隻射波嗰隻，唔使諗太多保衞住，個個都 mark 到。我唔係太 mark 到喎。哇！使唔使咁樣啊？佢嗰啲乜 Q 嘢嚟㗎？嗰啲台灣真係咁打法㗎，好搞笑。多數我唔走上去住，我翻落嚟幫波。得阿峰上，我幫得。企喺度等車雪啊！好波。跳晒。好波夠啊！第二。幾手多啦，又係，佢都知自己好容易，我知啊，佢知自己容易中出界。頭先嗰球又係好似想中出界咁。好，我哋而家贏緊8分啦。守住。好，走。
其實喂靚，一頂9分，唔係11分啊，3分嚟。有保啊啫，好第3節順利過咗。愚公咗飯先喎嚇，好1、2飯得啦掂啊，咁啊唔怕佢炸嚟嘅呢節。哇！好波啊電腦，3分啊！而家起緊14分。錯，好鬼快就係真係。我成日都以為嗰個電腦係我。你麼？哇！高難度上籃啊！冇跳魚攻得掂啊！我哋兩個守得住嘅啦，男仔。我哋一瞓咗喺佢嗰邊啊！一緊14度。14度，你打緊咩波？碌卡。哇！咁樣飛到去。喂，我仲回防添。得回咗防。咁樣 second time 上籃真係激死我啊！咁你直接射波揈上去添。冇法。哎呀屌！跌開咗添。我有唔關事，我入咗頭先個波冇問題。係喎。衝！錯。9分波。如果呢場冇乜 high ball 檔咧，你唔使上太上住啊。好啊，我見冇咩做咪企喺嗰度企下啫嘛。因為你咁跳啱啱走嚟走去咧，就我哋啲傳波路線啊，佢而家少咗個咧，我哋都唔係企翻喺平時企嗰啲位嘅。嗯。得有個底有。唔緊要，回得住。咁都有。
兩波風，哎呀，蘇我俾慢咗。而家最後50幾秒，53對60，我哋贏緊7分。好波。哇！屌佢啊！呢個矮仔啊！好波。哦，黐線！如果唔係打佢個人嘅，員工打人啊！黐線啊！員工打人啊！黐線啊！員工打人。呢場電腦好波啊！全靠電腦嗰5分先拉得開嘅。唔好俾我啦，即係我射唔到波，你同阿峰傳啦喺出邊。靚交，錯靚交。如果企喺度攞籃，唉，到頭先到最後一球啊！我細鬼字就攞啊！啊，唔係喎，9個籃板，我攞埋啊 double。原來爭啲 I 都入啊！咁又停一停個直播先噶喎，轉個頭又再嚟過。